大家好，我係 Bella， 中山嘅地產經紀。今日我哋嚟到嘅咧就係中山華僑城呢附近啦。我見到後面呢幾座比較有歐式建築嘅風情嘅呢個商業街咧，就係屬於華僑城呢邊嘅一條商業區嚟嘅。嗱，見到第一棟啦，造型都係好獨特嘅，嗰棟咧就係叫居美度假酒店啦，都係響今年年底入住嘅。咁呢一排咧，呢幾棟咧都係喺度招緊商嘅，但係而家確定入住咗嘅咧，就係而家開咗門噶啦，香山名廚私房菜。咁其實佢係第二棟建築嚟嘅。咁前面嗰第一棟建築咧，就係之前早期咧買華僑城呢邊嘅業主應該都知啦，嗰度咧就係佢嘅售樓部位置。原本嘅售樓部位置咧，而家聽銷售講啦，都係香山名廚話攞咗佢要做翻個酒樓嘅。咁望翻嚟對面呢邊咧，有幾棟建築物咧。呢度咧，其實就已經入住咗香山書房噶啦。係咯，前面嗰度咧就叫一個格仔空間，係啊，係專門做一啲咁嘅簡餐啊，或者一啲咁嘅咖啡廳啊而打造嘅。係，而家見到好大一個廣告牌嗰度咧，就係佢而家售樓部嘅位置。前面咧而家可以見到有綠色嘅，香港街坊好熟悉嘅永東巴士站就喺嗰度啦。咁每日嘅班次都有好多啦，每隔1個鐘或者係個半鐘咧，就有班次喺度發出翻到香港嘅。咁大家想知時間或者係發車地點，就去 WhatsApp 翻，我哋可以睇到翻到香港邊度啦。我哋就發嗰份表俾你得啦。嗱，而家就唔詳細咁介紹啦。咁而家講翻，可以見到佢前面起咗一條橋嘅嗰度咧，就係佢而家喺度建設緊嘅，仲未完全通車啦。咁嗰成條路包埋呢條橋咧，就叫做歡樂大道，咁可以直通翻嚟到呢個樂園位置啦。嗱，呢個樂園可以着重去介紹下嘅。咁早期其實佢應該係計劃去起嘅係叫歡樂海岸啦。咁樂園咧已經開完啦，而家改名咧就叫中山奇遇時光歡樂樂園啦。咁其實早期咧做咩唔係華僑城直接嚟運營咧？咁就因為早期建設呢啲咧資金投入咧就好過大啦、龐大啦，跟住咧佢就連下中山本土嘅金馬遊藝咧就起咗而家呢個啦，所以運營都係交翻俾金馬嘅。跟住開業咧就正式改名叫中山奇遇時光樂園咯。入邊就係有翻啲機動機械遊戲玩咯，係已經開咗業，可以買飛過嚟噶啦。跟住呢條橋再往前少少嘅第一個路口右轉咧，就去到而家山姆超市嗰邊啦。中山山姆咧都預計喺今年嘅8月份同9月份開業嘅，即係8月底9月初嗰段時間啦。咁而家係完全封咗頂噶啦，晏啲上到去屋苑咧都可以見到嘅露台嘅位置。嗱，而家封咗頂，而家內部裝修緊嘅。再往前少少咧，就去到中山北站啦。咁可以喺嗰度搭車翻廣州，再轉高鐵翻香港西九龍，都係好方便嘅一個地方啦。OK， 咁呢附近最方便嘅醫療配套去到邊咧？咁就去到心中醫院，3甲醫院嚟嘅，揸車10零分鐘都可以去到啦。附近嘅街市，咁呢個位置雖然講係石岐，但係佢係處於港口同西區同埋石岐3界嘅交界之處啦。咁佢可享受翻旗港市場等等呢附近周邊3個地方嘅市場都係好近嘅。我哋揸車咧，揸部小電機咧，5、6分鐘、10分鐘就可以去到街市嘅。咁今日咧主要最重要嘅啦，上一集咧就帶大家睇咗133方同168方嘅3 lift 4伙單位啦。咁今日咧睇翻個大隻數嘅2 lift 2伙嘅217方嘅，走啦！如果你都有買樓同裝修嘅需要，都可以電話或者 WhatsApp 翻69126290，或者撳喺影片下邊嘅連結就有地產顧問同你跟進聯絡。中意我哋嘅都可以 like、comment 同 subscribe 翻我哋嘅 channel。今日咧就已經帶大家嚟咗12棟樓下啦，小區樂園個位置啦。咁今日咧就大家睇翻217方嘅2梯2伙嘅大隻數。咁我哋首先睇下落邊先啦。其實上一集都兜一兜啦，而家咧小區樓下咧就已經係有翻嗰啲好似公園仔咁樣嘅感覺啦，有翻啲樹啊，同埋咧佢嘅樓間距好舒服啊。係啊。上一集我哋睇嘅係9棟嗰邊嘅，你見下兩邊其實有去到83米嘅樓間距嘅。係咯，然之後咧佢樓下呢一塊咁嘅區域咧就真係好大，真係可以停幾部車都冇問題嘅呢個空間。係啊，而且風好舒服啊，吹到你見到嗰邊有貓貓啊。係咯。有翻2隻貓貓好悠閒咁瞓喺度。嗱，而家我哋就行入去12棟睇翻個示範單位啦。嗱，呢邊咧整得都會即係靚仔好多啊！佢呢度嗱12棟門口咧有一大塊嘅整咗嗰啲休閒啲地方可以俾業主坐喺度休息啦。跟住呢度行翻入嚟嘅大堂，
就係、都係似翻之前咁嘅，有個企崗嘅位置啦，同埋呢邊都會公佈翻關於物業啊、管家啲嘢啦。但係呢邊咧做咗嗰啲休閒嘅坐嘅地方啦。特別簡單啦，呢個入戶大堂嘅話就係。同埋呢邊咧就做咗啲裝飾嘅。咁上到嚟兩梯兩伙咧，部 lift 咧就比較集中啦，就唔好話似上次咁係完全分開嘅咯。咁我哋行翻出嚟隔空層睇咧，呢邊嘅隔空層咧就做咗個類似讀書角咁嘅感覺啦。係咯。OK， 簡單咁逛一逛得啦，我哋而家上去。嗱，其實上一站唔記得講，佢每一部 lift 入邊咧都係真係有冷氣吹嘅。呢邊最高樓層一樣，都係31樓，同地下 CF 一層，車位比咧係1比1.6嘅，其實都係非常之足夠嘅。嗱，而家上到嚟示範單位呢邊啦，就喺20樓嚟嘅。咁其實嗰邊咧就已經有鄰居入住啦，我哋就唔掃咁多鏡頭啦。咁其實20棟一上到嚟咧，佢係做咗一個雲石嘅一個裝飾嘅，同埋咧佢呢邊全部做晒嗰啲木飾面，咁就收埋嗰啲設備平台咯、設備嗰啲嘢咯，包括啲咩電井啊、水井啊同埋消防啊嗰啲嘢咧，佢就係收埋喺入邊嘅，唔會話外露出嚟咁樣衰咯。睇下都做咗木飾面咯呢邊。跟住兩邊咧。呢個位置咧都係做翻消防通道嘅，佢係2顆消防通嘅，跟住你可以見到風真係好大，哇！我哋企喺度就已經感受到開咗露台，跟住風真係超級無敵大。呢度你見到嘅門咧都係做咗呢啲木嘅，跟住子母門、電子鎖嘅膠標嘅。OK， 行翻入嚟咧就好大啦。首先入門口咧就係玄關位，呢邊就做晒嗰啲鞋櫃啊、儲物櫃啊，呢邊咧都係一個玄關位嚟嘅，但係呢個唔係膠標，呢個係設計師設計嘅。咁入門口呢邊咧就係一間套房嚟嘅，佢成個咧係217方嘅4房2廳3個洗手間啊。行入嚟咧就係一個套間，首先呢邊咧就係一個放咗尾8張床，兩邊床同櫃，3邊落床空間冇問題。最重要嘅，佢有個窗可以直通翻，有個趟門直通翻我哋嘅主露台位置，咁就係做咗南北對流嘅。呢邊就南向啦，可以望到高景觀，前面係冇遮擋嘅。樓下咧有一塊空地，對面咧就係而家起緊嘅濕地公園，預計喺年底交付。咁而家望翻出去就可以望到嗱，嗰一塊咧就係東區範圍啦。喺東區石岐咯，前面就係。係嘅，咁。呢一個主露台咧都做得好長身嘅，遲啲再講，我哋先講呢間套房先。OK， 行入嚟咧，佢有單獨嘅衣帽間區域。嗱，呢一點咧，行咗入嚟呢一塊全部都係交付俾你嗰時就係咁隔開嘅。呢邊咧就係單獨嘅衣帽間，咁剩翻啲櫃咯。呢行入嚟咧就係洗手間啦。洗手間位置其實好大，即係你呢度其實可以好似之前我哋睇嗰帳房咁隔開咯。隔開呢度可以放馬桶，即係可以移咗個馬桶入去，跟住喺呢邊放翻個浴缸都係冇問題嘅。可以改動嘅空間比較多，跟住呢度就係一個長嘅升盤長嘅鏡櫃。OK， 咁我哋而家行翻出去睇翻個廳先。入門口呢邊咧就係廚房位置，咁佢做咗一個中西廚啦。呢邊咧就係做咗成排個廚房，啲櫃做咗冚一式嘅。呢個係飲水機啊，呢啲焗爐啊，呢啲嘢喺度，跟住做咗個星盤位置，就係做咗個西廚咁嘅空間喺出邊。行翻入嚟咧就係中廚啦。咁而家可以見到啦，呢個廚房行入嚟咧做咗一個大 U 型嘅，跟住廚件3件套啦，有個大星盤啦。主要最好嘅一點就係佢係雙採光嘅，佢有2個窗。係啦，佢呢個窗開得比較大咯。呢個窗望翻出嚟就係別墅嗰邊。別墅嗰邊。嗱，呢邊咧仲有個窗可以望翻自己嘅生活露台。係咯。OK， 咁我哋行翻出嚟啦。呢度行出嚟咧就係餐廳位置啦。咁餐廳位置都係做得好大啦，同嘅客廳係一樣咁闊嘅。咁呢度就係放咗個大圓台。如果唔中意圓台咧，都可以改翻嗰啲長台，空間上係冇任何問題嘅。嗱，行翻出嚟生活露台位置咧，生活露台咧做咗一個 L 型嘅生活露台。呢邊佢就放咗個大眼仔呢啲啦，同埋呢邊咧就望翻係北向嘅。咁望翻嘅咧就係嗱，呢度可以講下，行過嚟呢邊望翻自己小區嘅泳池。
泳池位置。係咯，中間呢邊咯。係。嗯。同埋自己屋苑嘅一個別墅區。係咯。係啦。都係雙稅、疊稅同埋連排疊稅、獨棟都有嘅。嗱呢邊咧就可以望到嗰個遊樂園啦。係咯。奇遇時光。係，仲遠遠地可以見到山姆啦。而家白色嗰棟封咗頂嘅就係山姆超市啦。所以都係喺今年嘅8、9月份會開，所以到時咧我哋屋苑直接出發過去，5分鐘唔使就可以去到啦。係咯，然之後話佢呢度有棟橋嘅話，就過去咧就比較方便嘅。嗱，門口嗰個橋咧，到時已經係整好噶啦。其實佢而家喺度做緊修美工作啦。係啊。通車之後咧，去到山姆咧就好近，揸車可能3分鐘就去到啦。係咯，即係其實行路嘅話都好方便嘅，真係開架電雞咧就可以去到山姆噶啦。講真。飆一聲就去到啦。係啊。成個廳嘅進深開間咧，成個廳嘅開間咧，去到4.6米左右嘅，所以都係非常之闊嘅。咁行翻出嚟咧就係主露台，佢呢度係做到南北對流雙露台嘅。主露台就啱先我哋響間房就已經行咗出嚟啦。下邊咧其實咧就而家呢塊地咧就係空置緊嘅，係啊，到時候佢咧規劃咧仲未確定，係景觀而家嚟睇都係非常之開揚嘅。OK。咁我哋睇翻另外3間房，嗱呢度咧有個好處，如果係同長輩住咧，因為其實同年輕人同老人家嘅作息係完全分開噶嘛，可以老人家住嗰個套間，咁仔就可以住翻呢邊啦。咁作息就完全分開，又唔會影響到老人家嘅休息，跟住入邊又係套間喎。OK，咁行翻嚟呢度咧就係公衛啦，公衛都係做咗一個真正嘅乾濕分離咯。公衛都係做咗乾濕分離。首先佢星盤喺出邊嘅，唔會影響到其他人喺呢度刷牙洗面。入邊去咧就係馬桶同埋淋浴空間濕區為主咯。係嘅，咁呢邊都係有翻個凹位嘅，可以放翻個沐浴露啊咁。空間嚟講係非常之 OK 嘅。OK，咁我哋行翻出嚟啦。呢一間咧都係一間房嚟嘅。嗱，但係咧呢度嘅創意空間咧，佢就作為咗一個茶室、書房咁嘅功能掛區。因為呢度房間多，面積都算大，所以佢啲房點用都得啦。我哋而家行翻嚟，哇！呢間房好長，佢做咗一個兒童房，而且有2個窗。有2個窗，即係比得上好多戶型2間房打通咁嘅效果咯。一邊咧放咗張尾2嘅床，靠邊放。做到個單邊落床咯，其實呢間房唯一唔好就係唔夠闊。如果闊翻啲嘅話，其實可以做到3邊落床嘅。跟住就書台呢邊空間可以完全做翻個衣櫃。跟住呢度2個窗一樣，北向望翻自己嘅別墅，望翻自己花園內園嘅位置，可以望到泳池嘅斜斜地。又可以望翻遊樂園啦。所以都幾好嘅景觀，因為前面係自己嘅雙稅別墅，後期唔會話都係唔會話有啲高層擋住嘅，景觀都係開揚嘅。咁而家睇翻主人房咧。主人房都係套間，但係比啱先個套間就放大版咯。呢邊咧就係主人房嘅空間咧，有個大飄窗，呢個飄窗都做得幾好嘅，同牆身一樣咁齊。望翻出去嘅景觀就係南向嘅，望翻城市景觀啦，城市面貌。係咯。咁呢度咧就放到張 king size 張床，兩邊大大嘅床頭櫃，做到3邊落床冇任何問題。走廊位都好闊，完全可以放翻個電視櫃，或者想增加翻做翻成牆嗰啲儲物櫃啊、設計嘅櫃、展示櫃都係 OK 嘅。OK，咁呢度咧就係衣帽間嘅區域啦。其實佢呢度嘅廁所、洗手間都做得幾好嘅，佢唔似有啲戶型咁係直對翻個床身嘅，見唔到嘅。行一嚟就係衣帽間，跟住再入嚟咧。就係洗手間，洗手間咧做咗雙星盤嘅設計啦，同埋咧就係成長排嘅鏡櫃。呢邊又係做咗一個嵌入式嘅大浴缸。跟住呢度馬桶同淋浴空間都係完全分隔開嘅，所以功能上面咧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OK， 咁今日咧就帶大家嚟睇咗呢一套2梯2房嘅217方嘅4房3圍2梯嘅戶型啦，南北對流噶啦。跟住咧，今日同大家報翻個價錢啦。佢個均價係幾多咧？佢個均價係14,000到15,000之間嘅，樓層越高咧，價錢就越貴。跟住咧，我哋取個中間值計翻套價錢。咁總價咧按14,500嚟計啦，總價去到310幾萬嘅。咁首期咧，而家中山係1.5成嘅首期啦，就係40嚟萬。
30年嘅月供，3年嚟嘅息，我哋按翻落嚟咧都係11000幾一個月就可以上車呢一套啦。咁今日睇咗呢套單位咧，如果大家有興趣，都可以撳翻上面嘅二維碼，或者係撥打上方嘅電話 WhatsApp 翻我哋都得，聯繫到我哋攞翻詳細資料啦，或者約 Bella 帶你哋睇樓。咁其實我哋喺中三經營時間都有超過10年㗎，十分之清楚每個盤嘅優勢同埋劣勢，同埋我哋都會提供翻專車接送睇樓一條龍服務嘅，一直到你前期嘅專車接送你過嚟睇樓啊，一直幫你收樓驗樓。同埋我哋仲有辦理銀行卡、電話卡、轉賬服務等等嘅服務，我哋都係有埋嘅。喺度提一提啊，針對翻好多業主有翻裝修需求咧，我哋都係有翻自己嘅裝修團隊啊，而且所有嘅服務同價錢咧都係明碼標價嘅，冇任何粗製濫造嘅情況出現嘅。咁大家如果想睇翻中山嘅樓盤或者係珠海嘅樓盤，想揾一個靠譜嘅中介，都可以聯繫翻我哋嘅。我哋仲有購買家私服務，幫你安裝埋添。OK， 咁期待你嘅來電，我係 Bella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